7點鐘？8點啊！你想起身啦咩？如果你想再瞓一下都可以啊。嗯？再瞓一陣啦。好，媽媽同你按下隻腳腳咯，腳嚟。要返學啊？媽媽同爸爸今晚節兩網，你攞咗我條鏈啊！你喺邊度抄我條鏈啊？喺枕頭底啊？哼！媽媽接啦，成日問邊個接，日日想媽媽接，好開心啊！媽媽去接好開心啊！嚇？起床呀！仲唔快啲去換衫？呢度啊，好痕啊！喺邊邊咯喎，識唔識自己着襪？你識唔識着襪襪㗎？啲頭都佢啦，係啊。送佢翻嚟先。唔準搣手指。我冇搣手指講嘢。你成日咬手啊！阿欣欣話要我搽啲苦苦嘅水啊！阿姑媽買咗嗰個苦苦嘅水，我未同你搽，今晚就開始搽。哈！哼！奶奶唔得讓你上班嘅視頻俾我睇啊！媽媽上班嘅視頻。好啦。家姐點樣？送完芊芊之後，就輪到我返屋企煮早餐啦。唔知你哋早餐中意食咩呢？我就中意食湯粉嘅。呢個呢，就喺陽山買嘅一個米粉，呢個係淥好嘅一個蔬菜。呢個呢，就係出咗水嘅一個豬腰同埋瘦肉，2個雞蛋，我真係好大食啊！我覺得一定要煎到咁樣，啲雞蛋先至好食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就再炒肉。啲肉一定要炒過佢煮出嚟嘅湯先至香，一定要大火炒。放埋啲菜，再放埋扎米粉，最後再加啲。好啦，正到痹啊！你哋係咪覺得好恐怖咧？一個女人可以食咁大碗粉。我平時買瘦肉，我中意買土豬肉，因為土豬肉佢又香又好食。Hello， 小助理。Hello， 你做乜唔理我啊？你做乜唔理我喂？BB， 今日老師有冇幫你換衫啊？有啊。嗯？有。咁點解仲係今日媽媽俾你着嗰件嘅？唔係啊。吓？唔係啊。你話俾媽知今日中午食咗啲乜嘢先？食咗飯。有咩餸㗎？唔知。咩唔知？點會唔知啊？唔知啊，就係唔知咋。好似隻兔仔轉圈。食咗搓蛋。葱煎蛋啊？嗯。仲有咧？仲有番茄菠蘿。番茄菠蘿啊？嗯。咁搞笑嘅食啲嘢。番茄菠蘿都可以做菜嘅咩？你又幫媽媽接盒啊？你識唔識接㗎？嗯？媽媽要戴有鑽石㗎。耳環定係頸鏈？你想要？頸鏈。
頸鏈啊，等我揾咗有鑽石嘅俾你先。嗯，你自己揀，你中意邊條？你覺得邊條靚？呢條，嗯？呢條，哦，呢個啊，咁大粒啊！嗯太陽花喎，你又識揀喎，真係。阿明姨幫你戴啊！咦，你戴嘅同阿明姨嘅一樣嘅？哇，好靚啊！BB 你好靚啊！我哋落去買嘢食好冇？唔好戴啦，落去買嘢食。呢個大人嘅，呢個大人嘅頸鏈嚟嘅呢個。呢度有一個黑蜜瓜嘅美國。唔可以成日食啊，只可以食一次，知唔知啊？唔聽話，唔聽話，睇到，唔聽媽媽話，你睇到有黑蜜瓜。我唔睇。呢度係公司樓下嘅水我唔食。好食咩？嗯。有黑蜜瓜，嗯。一個火燒做乜會跑嚟呢度？你唔准飲，你想死人？又飲呢個又食嗰個，叫咗杯雪樂芝士抹茶。好熱啊！俾我飲啊！你點樣飲啫？個我哋嘅晚餐咩嚟㗎？雞排。哇！我呢個時候 Julie 今年佢屬兔嘅，佢今年39歲，佢已經準備做阿嫲啦。係啊，佢個仔就快結婚啦，做奶奶啦佢。死啦！我個女先14歲。個黃子華拍嘅出戲叫咩名啊？椰皇。哇！呢個叫做咩啊？麻辣燙呢個好食。呢個係雞扒。Julie 食嘅係螺絲粉。喂，點解佢啲螺絲粉好似好正宗咁嘅喎？係啊，佢話好正啊！好正喎！下次我食。佢話你去柳州都會踩坑，但係嚟到嗰度絕對唔會。係咩？係啊，喂，成日掛住玩，要食嘢㗎。啊，你曳曳下你。我想食個炒飯，我想食。今日你好冇叫我，我唔知你，我唔理玩啊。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